咁同埋嗰套電影啦，係嘛？電影最後 count to 10係當然拍唔成啦，即係攝影師嚟香港諗住大展拳腳嘅，亦都唔能夠成功啦。拍到一半都唔拍啦，因為個原因就係咁巧咧，個劇本咧又係完全一模一樣咧，就係拍到所有人唔敢拍啊！係啊，就係話喺個政府大樓入邊俾人謀殺，咁嗰個案件係個案情啦，係同佢個劇情咧係一樣，咁所以嗰套戲又係冇拍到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首先我要介紹我個師傅翁律師。我係楊律師。咁我哋咧今日咧會繼續同大家去講咧稅務大樓嘅藏屍案。呢單案咧係好多曲折離奇嘅細節嘅。如果唔係拉到蘇錦棠咧，就全世界都會以為係朱永強做㗎啦。佢全部嘢中晒㗎喎，佢真係住喺呢個太和村㗎喎。佢又真所有嘢，其實仲有佢嘅車又去過晒嗰啲地方，就係發射站、兇手發射短信嘅地方嚟嘅喎。咁即係如果你話佢唔好彩啲嘅話，行多一步咧，真係冇辦法，唔知喺咩情況之下招認咗，咁就一世㗎咯喎。咁啊大鑊啦，係嘛？咁你就個真兇就逍遙法外，呢個冤枉嘅就繼續坐監嚇。咁好啦，呢個蘇永棠咧係一個點樣嘅人？你講下。嗱，佢咧就屋企人咧父母啦，講下佢就喺三門仔嗰度做魚排生意嘅，咁啊一齊住太和村啦。佢做過裝修工喎，又做過家電維修技工，最重要係做過冷氣維修技工㗎嚇。咁咧，佢啲人講佢係個性陰沉嘅，唔出聲嘅，就又唔中意露面啊咁樣嘅。不過有一個好差嘅缺點，就係好中意賭錢嘅。仲有中意去嫖妓添。咁佢哋有一個朋友嘅嘛，呢個一個朋友你又要留意下啦。咁佢咧就同呢個人係特別要好嘅。咁呢個人咧都係做一啲叫做裝修啊維修嘅工人嘅。咁係同學嚟嘅。咁佢就同呢個朋友咧就成日咧就一有錢咧就會請個朋友去台灣玩嘅，就係嗰度嫖娼啊玩樂啊賭錢啊飲酒啊咁樣嘅。咁呢一個蘇錦棠咧仲爭落人一身債嘅喎，佢走去同財務公司咧借咗7萬蚊，就係為咗要去台灣帶埋個朋友去玩，包食包住。咁結果咧就每個月咧就要還財仔錢咧，就成7000蚊嘅。咁我哋話喺佢間屋嗰度揾到好多台幣啦，咁佢就係將死者其中嘅一部分佢提取嘅現金咧，就去換咗台幣，諗住咧過2日咧又同呢個朋友咧去台灣度繼續玩啦。如果冇拘捕到佢咧，我諗佢會去咗台灣玩咯嚇。咁好啦，咁咪拉咗啦。咁佢咧就去到警察局入邊咧，就呢啲係比較關鍵嘅口供啦。咁佢俾人拘捕咗之後咧，都食得禾米多啦嚇，已經唔係殺第一個啦。咁去到當然係咩都唔會招認啦，淨係講呢一單關佢事啦。咁佢就話咧，其實講好多嘢喎，不過呢一單係啊，佢都好講咗好多嘢，就係佢講嘅嘢令到佢後來係關鍵地咧謀殺定係誤殺嘅。佢講出嚟嘅嘢咧，佢第一次同警方講嘅嘢咧，全部都係指向佢謀殺嘅。但係後來佢當然推翻晒啲嘢啦，咁又話警方打佢啦，打得佢好犀利啦，咁啊講到女警先打，男警再打，咁啊講得好詳細。咁如果係屈打之下嘅口供咧，係可以去推翻嘅。咁佢就想推翻嘅。咁佢第一次點講咧？佢第一次咧就話，其實佢殺呢一個死者之前嘅10日啊，佢因為等錢使，佢爭人錢，咁於是咧佢其實就已經咧去穩定晒咧，如果殺人藏屍嘅地方啦。咁佢話如果萬一嗰個死者係認得佢，因為佢咧喺太和嗰度咧揾獵物啊嘛，佢自己住喺太和噶嘛，佢唔可以咧俾佢生口嘅。即係如果你打劫咗個女仔，你又同佢做係街坊，佢話咧，佢同警察講咧，為咗唔想俾人認得佢出咧，所以咧佢一早10日之前咧，諗住係去殺街坊之前咧，已經揾到個埋屍地點啦。佢話埋屍地點喺邊度啊？係就喺一個叫林村河嘅一個引水道啊，揾咗個位置都好隱蔽下嘅。咁佢仲要入過去睇過嗰啲水位咧，都幾淺下嘅，咁啊覺得咧係唔容易將個屍體好容易沖走咗，俾人發現啊。同埋咧佢咧係中意咧揾嗰啲比較身材細小嘅，佢可以制服到嘅。你記唔記得？即係頭先我哋講稅務大樓嗰個咧，嗰女仔得唔夠100磅嘅。咁呢一個阿 Yan 咧，其實都係身材比較即係纖弱啲嘅，佢就係揾呢一類型嘅人嘅。咁佢咧就同警方咧就講咗咧，成個犯案過程佢認晒㗎啦。咁佢亦都講咧，佢就嗰晚咁佢就見到呢一個身材細小嘅受害人，就去提款，提款之後佢跟蹤佢，去到一個地方嘅時候咧，佢就喺後邊箍實佢。女仔係極力反抗嘅。
咁喺佢個女仔嘅身上咧留低咗好多佢爪傷個女仔嘅痕跡。個女仔咧亦都爪咗佢，咁所以個女仔嘅指甲入邊咧都會有佢嘅 DNA 嘅。咁嗱呢個關鍵嘅。咁咧而後來咧佢將個女仔捉咗去橋底之後咧，佢就同個女仔講，就同阿 Yan 講，如果你將你個提款卡 number 密碼講俾佢聽咧，佢就唔殺佢嘅。咁所以個女仔咧係將個提款卡 number 咧係講咗俾佢聽嘅。咁但係一講完之後咧，佢就即刻咧就勒死咗個女仔啦。係雙手佢自己講嘅，雙手捏死嘅死者㗎。咁佢捏死咗佢之後咧，咁佢就走去提款啊各樣嘢啦。咁但係因為頭先所講咧，佢有好多嘅叫做生物嘅證據咧，留低咗喺女仔身上啦。咁於是佢翻到去屋企嗰度咧，就攞咗好多嗰啲咧，就係洗冷氣嗰啲維修工嘅嗰啲嘅重型清潔劑咧，就喺個女仔嘅身上面咧，就做咗一次嘅清洗嘅。咁啊將佢所有嘅 DNA 嘅嘢全部都破壞晒嘅。咁嗱，你會睇到佢而家呢一做嘅呢樣嘢咧，其實係同稅務大樓阿謝麗萍咧個屍體處理係一樣嘅。佢係將嗰啲嘅嗰啲藥水啊，全部係倒咗喺謝麗萍嘅身上面嘅。咁而謝麗萍更慘，因為喺佢嘅下體倒咗好多呢啲嘅清潔劑。咁一陣間會講點解會喺呢個部分嗰度倒咁多，咁啊情節非常之惡劣嘅。咁好啦，咁啊當然咁警方已經知道咗個藏屍地點喺邊度啦，咁就即刻就去嗰度咧，就果然咧就已經係揾到阿 Yan 嘅屍體啦。當時咧死者嘅屍體嘅情況咧就係浸咗喺個水度嘅，咁咧佢身着就 T 恤短裙啦，咁啊手同腳都有指甲油嘅，咁啊再進一步驗屍咧就佢已經發脹晒個屍體，咁變咗咧就個頸咧嗰個瘀傷咧就好難係確定到佢係咪真係俾人碾係死嘅，但係亦都唔能夠排除呢個可能性，呢個就法醫。咁啊同埋咧喺嗰個叫做藏屍嘅現場咧都揾到啲嘢嘅，喺嗰個叫林村河啊嘛，個引水道嘅30米外嘅地方咧就揾到佢嘅手機嘅電池喎，即係死者嘅手機嘅電池啊，但係揾唔到個手機喎。咁咧又揾到咧佢嗰個工作證啊，嗰條繩掛住工作證嗰條繩，工作證係冇咗嘅，工作證又係冇咗嘅係。佢揾到佢部遊戲機 NDS 遊戲機就任天堂任天堂係屬於死者嘅。咁但係嗱最重要咧，我哋係揾唔到咧佢嗰個 LV 手袋。係啦，身份證 LV 手袋，手機都揾唔到。係啦，咁仲有咧嗰把兇刀咧都係揾唔到嘅。咁啊講翻兇刀咯喎，你記唔記得有我哋講過稅務大樓嗰個謝麗萍嗰個案件？咁嗰個案件入邊咧，死者都係身中多刀嘅喎。嗰把刀咧當時咧都係冇人揾到嘅喎。嗱後來警員咧就要為咗要去揾呢個 Yan 嗰個案發嗰把兇刀咧，就走翻去蘇錦堂間屋嗰度揾，結果喺蘇錦堂間屋咧揾到一把刀。咁喺蘇錦堂屋企揾到嗰把刀咧，就係牽涉到另外一個好離奇嘅故事嘅，其實係啦，就係佢嗰個成日同佢去台灣玩嗰個朋友啊嘛。咁咧就我哋講到呢一段之前咧，都可以講下咧呢個蘇錦堂係一個點樣嘅人咧？你可以從佢同阿邱震咧討價還價贖金嘅時候咧睇得到嘅。咁其實咧，蘇錦堂咧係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嘅。咁佢咧喺攞住死者嘅手機嘅時候咧，個 SIM 卡咧佢就掹咗佢嗰張卡出嚟，可能佢賣埋佢個手機㗎啦，所以個死者手機一路都揾唔到，就將佢嗰張SIM 卡咧就擺落自己嘅手機度。但係咧佢就知道晒佢同邊啲人好嘅。咁喺個死者失蹤嗰幾日嘅期間入邊咧，有5個屬於死者嘅朋友係不斷咁樣咧問佢你點啊？你冇事啊嘛？嚟關心嘅。咁所以呢個蘇錦堂係同阿邱震講。我而家要好多，我要50萬嘅贖金。如果你冇咧，咁你咪去問嗰5個朋友攞咯。咁佢就講埋嗰5個朋友叫咩名咁俾佢聽嘅喎。唔止5個朋友添啊！佢仲教咧阿男朋友咧話俾佢聽咧，你可以揾佢80個朋友。咁80個朋友咁多，你冇理由個個借錢，佢就話用四川地震賑災呢個藉口就去募捐。即係佢總之佢睇到晒呢個死者嘅手機上面有80個朋友，其中5個係最好嘅，5個咧就問佢攞多啲，80個咧就話四川地震去籌款咁樣。即係呢個就係呢個過程中，佢哋最後討價還價就係10萬蚊啦。咁喺呢個過程中咧，你睇到呢個兇手咧，其實真係比較人格異常咯。即係咁嘅情況之下，仲可以去做啲咁嘅嘢，其實佢已經殺咗個死者㗎啦嘛。咁好啦，咁去到呢個位啦，咁其實我哋都會睇到一啲共通點啦，咁警方啊梗係都會睇到啦，睇到嘅係乜嘢咧？就係用呢個清潔劑去幫死者嘅身體咧就消滅嗰啲 DNA 嘅證據，咁再加埋咧就係呢個太和村提款機，咁所以咧就開始咧佢哋就已經有少少嘅聯想啦。咁佢哋點樣做咧？佢哋就去主打呢一個死者個好朋友啦，即係佢個同學啦，咁就去揾佢啦。嗰個姓叫咩名？姓郭㗎係嘛？郭志輝。
咁警方咧就揾到呢個郭志輝啦。咁郭志輝咧就錯在講大話。咁警方問佢咧案發嗰段時間咧點解會見到佢喺嗰個 CCTV 度出現咧？咁佢嘅解釋就係話佢去嗰個政府大樓嗰度咧就係去勞工處揾工嘅。咁一查就查到咧，其實嗰日咧佢冇去過噶嘛。因為你 CCTV 喺勞工處冇出現過啊嘛。同埋佢都會喺勞工處有登記嘛，你即刻去 check 啲 record，冇一個咁樣嘅人嚟揾工噶嘛，咁就知道講大話。咁講大話之後咧，就俾佢兩個選擇啦，一就告埋你串謀謀殺，二咧咁就你講真話咯。咁啊呢個時候咧，咁啊郭志輝係1、5、10就講出嚟啦。咁佢就話咧原來許麗萍咧俾蘇錦堂殺咗之後咧，佢就收到蘇錦堂嘅電話。當其時佢唔知道佢殺咗人嘅。咁啊淨係咧蘇錦堂話有單散工叫佢嚟幫手做。咁咧就去稅務大樓咧，咁佢咪去做散工咧？因為以前都有去幫佢做散工噶嘛。咁去到嘅時候咧，咁啊蘇錦堂就俾咗對勞工手套俾佢。咁啊於是就帶咗佢去33樓嗰個豐櫃房嗰度啦。咁去到點啊？佢就戴咗頂 cap 帽㗎蘇錦堂，佢覺得好奇怪㗎啦，郭志輝已經咁樣去到咧就係叫佢啊幫手掃開啲報紙先。咁咧佢掃下掃下咧，佢就話發現咧開頭都唔覺係一個屍體嘅，即係佢揾啲報紙就冚住晒個屍體嘅。嗰陣時個屍體喺地下嗰度嘅，咁咧就佢揭開呢個報紙之後咧，就見到個紅色嘅膠袋，咁咧咁咧見到一具咧屍體啦，真係着住白色 T 恤啊、深色長褲啊嘅女屍咧，就出現咗佢面前啦。佢話嗰陣時，咁去到呢一個位咧，咁啊開始有啲情節惡劣嘅嘢就發生啦。咁咧就根據郭志輝講咧，咁啊蘇錦堂咧就攞住把刀出嚟嚇佢啦。咁佢哋就將咧本身係趴喺度嘅女屍咧就反過嚟呢個蘇錦堂，就叫佢咧去搓揉呢一個死者嘅胸部，即係去侵犯佢嘅胸部，然後咧仲叫佢咧將手指咧就係插入去死者嘅下體嗰度嘅。咁佢哋兩個就係咁樣去玩弄呢一個死咗嘅呢個死者嘅身體啦。咁即係講就係講係非禮啦。咁啊因為後來佢哋已經係將啲強力嘅藥水咧，將所有嘅證據消滅啦。咁有冇發生姦屍啊呢啲嘢咧就唔知啦。咁但係死者就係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即係比較情節係非常之惡劣咯。咁啊，郭志輝佢有解釋嘅，佢同警方都就話係因為受到蘇錦堂嘅刀嘅威嚇之下咧，佢被逼咁做嘅。佢話咁呢個時候咧，就警方咧就俾一個機會俾阿郭志輝啦，就話如果佢係做控方證人嘅，咁將啲嘢坦白講出嚟咧，咁就會唔告佢妨礙屍體合法埋葬啦。咁郭志輝收到一個咁好嘅叫做offer 啦嚇，咁佢咧當然係接受啦。佢真係做咗污點證人嘅後尾嚇。佢兩個咧就侮辱完呢個屍體之後咧，咁啊同阿蘇錦堂同佢郭志輝咧夾手夾腳啦。咁啊郭志輝咧就抬隻腳，蘇錦堂咧抬上半身，就上咗去個風櫃機嘅頂度擺低咗啦。風櫃係離地噶嘛，係咪個風櫃機？離差唔多3尺噶嘛。離唔止3尺啊，其實由地面去到風櫃頂10尺㗎。10尺嘅，咁所以就一定要兩個人夾手夾腳咁搬上去啦。咁跟住落嚟咧，佢哋用嗰啲強力清潔劑咧，就將佢哋摸過嗰啲屍體嘅地方咧，就清潔啦，揦咗佢啦。然後咧亦都係去抹晒現場嘅環境嘅。咁但係咧，我哋記得啦，警方去到案發現場嘅時候，其實就喺個地下度都揾到有啲血跡嘅。咁啊過咗幾日之後咧，其實蘇錦堂想翻去再抹一次嘅，咁但係就發現咗個地方就鎖起咗啦。亦都佢話俾阿郭志輝聽咧，警方已經發現咗啲屍體啦。係啦，咁佢同阿郭志輝咧都有後期咧就商量嘅喎，就講話嗰個案情嗰啲嘢嘅喎。咁講乜嘢咧？就係講咧，就話佢偷咗即係佢嗰個死者個手袋啦，手袋入邊咧就有一個鑽石戒指啦，有個手機啦。咁佢咧就話咧嗰個鑽石戒指咧，佢淨係買咗幾十蚊嘅啫。咁咧就其實咧就唔想分錢俾阿郭志輝咁解啦。咁但係佢亦都有解釋咧，點解會留低咗咁多嘢喺個死者身上啦？死者有勞力士錶啦，有 Tiffany 嘅手鏈啦，有耳環啦。點解唔攞咧？佢咧就話勞力士手錶因為個機芯咧係有個 number 嘅，好難走去轉手或者轉手咧好容易跟到佢出嚟。咁所以佢唔攞。第二咧 Tiffany 手鏈咧喺佢角度佢認為係假嘅，所以咧唔值錢。第三咧嗰啲耳環咧，佢話買嗰陣時就貴嘅啫，賣翻出去邊值錢啦？因為嗰對耳環咧係珍珠耳環嚟嘅，唔係鑽石耳環嚟嘅。咁佢珍珠咧買嗰陣時值錢，賣嗰陣時唔值錢。咁佢解釋晒佢點解咧死者被發現嘅時候咧身上咪仲有咁多嘅首飾啦。因為郭志輝已經將上一單案嘅情節全部都講晒出嚟啦。咁嗰個兇手喺郭志輝嘅講法根本就係蘇錦堂嚟啦，第一單案。
所以即刻咧警方就去翻蘇錦堂嘅屋企啊，再去揾多次。今次咧就揾到把刀啦，不過呢把刀咧就係原來就係當年殺謝麗萍嘅刀。呢個法醫咧亦都證實咗個傷口同呢把刀咧嘅形狀咧係吻合嘅。咁即係話殺阿 Yan 嗰把兇刀咧，就一路都未揾到嘅。咁啊，而家未揾到嘅咧，就係包括咧兩個手袋啦。一個名貴手袋就係屬於第一個死者嘅，第二個死者嘅名貴手袋兩個都唔見咗嘅。嚇，咁跟住咧就係兇刀咧，就淨係揾到第一單案件嘅兇刀，第二單咧就未揾到嘅。咁好啦，咁呢個兇手咧，咁都非常之蠱惑啦。咁就翻佢俾人拉到嗰個殺邱曉燕嘅嗰個案件咧，咁佢先頭咪話俾警方聽，佢10日之前就已經周圍去揾晒嗰啲藏屍地點啦嘛。咁但係當佢一有律師代表嘅時候咧，佢上到法庭第一件事咧就係推翻晒佢講嗰啲嘢啦。咁就係個理由咧就係話警方打佢，屈打成招啦咁樣。咁咧亦都咧就喺個法庭上邊咧表現嘅態度好惡劣嘅。因為死者嘅家人咧就姓邱嘅嗰家人咧就有聽審嘅，咁呢一個兇手咧唔單止冇悔意，亦都咧係藐嘴藐舌咁樣咧去對待咧在場嘅家人嘅。其實咧蘇錦堂嗰陣時咧，佢已經鋪定一條路咧，想用呢個誤殺嘅一個答辯理由嘅。咁佢點樣講咧？個誤殺係佢話佢嗰陣時對住呢個邱曉燕呢個受害人咧，佢攆佢咧，其實唔係想攆死佢，只不過係想攆暈佢啫，同埋咧。都問點解要攆佢咧？因為佢個反應又好大，咁啊變咗佢就用多咗力，咁咧就係都唔係諗住整死佢嘅，但係後尾當然死咗啦嚇。咁佢仲講咧，佢本來諗住去完櫃員機之後翻嚟咧，咁就睇下佢點樣即係想去救佢嘅。咁呢啲當然多餘啦。佢再翻嚟嗰一次其實攞住啲清潔劑嚟係諗住同佢洗佢嗰啲證據嘅啫。咁好啦，咁但係佢都係鋪咗呢一條路，有咗律師啦嘛，咁就想將佢之前講嘅嘢就推翻晒咁樣啦。咁我哋可以講下呢兩單案嘅審訊嘅時序嘅。第一單咧，其實就係09年3月24號咧，即係呢個地勤嘅員工即係邱曉燕嘅被殺案咧開審嘅。咁咧審咗6日啫，到30號3月30號09年啦，陪審團退庭咗4小時啫，就一致裁定咗佢罪名成立㗎啦。咁最主要裁定罪名成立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佢嗰個10日之前殺人之前10日咧，就已經喺度周圍喺度揾嗰個埋屍地點啦，即係藏屍地點啦。咁所以呢一度咧，佢打唔甩個口供，佢冇辦法證明咧，佢係俾警察屈打成招嘅。咁冇人信佢嘅，咁所以咧就係裁定罪名成立啦。咁跟住去到10年3月1號開審嗰單咧，就係謝麗萍稅務大樓嘅被殺案啦。咁咧呢一單案咧，蘇錦堂嘅打法咧完全唔同咯喎。佢係完全全程一言不發嘅，冇答任何嘢，連問佢明唔明控罪佢都唔答嘅。咁咧有一度咧，直到咧係法官咧係捉咗佢去小欖度驗下佢係咪可以 fit to plea 啊？即係當佢傻嘅，嚟試下先嚇。係啦，咁啊不過咧都係審咗幾日啫，審到3月9日，即係8日度啦。陪審團咧退庭咧商議咗仲快啊，3小時啫，一致裁定咧佢係罪名成立嘅謀殺罪啦。咁佢兩單案佢都上訴嘅喎，咁佢真係咧就俾佢喺第一單地勤案嗰度咧，俾佢上訴成功喎，居然係發還重審喎。咁佢用咩理由可以上訴成功咧？咁就係咁嘅。咁你記得朱永強啦，即係阿 Yan 嘅以前嘅男朋友啦，患咗嚴重嘅抑鬱症啦。咁警方咪拉錯咗佢噶嘛？咁佢又受到一啲好唔公平嘅對待。咁亦都咧因為警方拉錯咗佢咧，令到佢個抑鬱症咧係變得非常之嚴重嘅。咁後期佢係告警務處長嘅嚇。咁咧就佢呢一啲同警方嘅投訴啊各樣嘅嘢，咁當時警監會咧都覺得有 case 嘅，咁就要繼續查嘅。咁嗱呢一啲咁樣嘅資料，呢啲咁嘅信來信往咧，喺法律上咧就係叫做 unused material， 即係咧呢一啲嘅嘢係其實同個本案咧，即係同案件其實冇好大嘅關係嘅。咁但係咧喺個調查過程入邊，無論係有冇關係嘅，無論呢一樣嘢係幾嚴重或者係幾輕微嘅，有咩嘅文件嘅呢啲嘢咧，你一定咧。政府方面嘅控方咧係要俾辯方嘅律師全部要睇嘅，咁呢啲咧係叫做咧冇用嘅文件啦 ，unused material。咁但係咧控方咧就冇將到朱永強告，即係呢個投訴警方毒打佢嘅呢啲材料披露俾辯方聽。係啦，咁好啦，咁呢一啲嘅材料有咩關係咧？其實都好關係咧，就係話阿蘇錦堂佢喺警署度受到啲咩對待嘅，佢可以攞呢啲嚟講翻即係嗱，佢哋有呢個版嘅喎，之前都打佢嘅喎，咁佢又有打我喎，就會用佢呢一啲嘅資料咧，就係嚟為自己抗辯嘅。佢想話屈打成招咯，佢想話屈打成招，推翻佢自己嘅口供咯。咁呢啲咧其實就好蝕章嘅，咁就係因為咁樣，咁係真係有啲唔公平，咁所以咧就推翻咗單案，就發還重審嘅。咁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因為朱永強嘅原因。
咁好啦，咁咪好離奇嘅喎。咁嗱，中間有好多時間嘅空差啦嚇。咁你見到咧就係呢個殺地勤殺阿 Yan 嗰單案審咗先啦，跟住咧就大概過咗唔到1年咧就審咗謝麗萍嗰單案啦。咁咧就謝麗萍嗰單係冇得打噶啦，佢上訴都冇咩 grounds 嘅，冇原因噶啦，即刻就駁回噶啦。咁但係因為佢咧就捉到控方咧有啲嘢冇攞嚟披露啊，佢應該披露嘅嘢冇披露。咁於是咧佢發還重審啦。咁但係發還重審嘅時間咧就喺佢上訴已經係冇得即係輸晒啦。嗰個許麗萍嗰單我冇得上訴啦嘅之後嘅，咁即係對於佢嚟講咧，佢橫掂都係終身監禁噶啦，佢都係咁噶啦，咁所以咧佢呢一個打唔打得咧係誤殺咧，其實個關鍵點都唔係好大啦。咁於是佢點樣啊？佢就認罪嘅選擇。係啊，即係變咗再上庭嘅時候咧，佢就認罪啦。咁當然佢好希望法庭可以判佢係誤殺啦，咁但係都唔得咯。咁法庭都話一樣係維持係謀殺嘅，咁就係都係終身監禁。咁但係對於佢嚟講，佢殺咗2個人嚇，咁已經喺其中一個案件入邊判咗終身監禁咧，你判10次都係咁樣噶啦，佢都一條命嘅啫嘛。咁所以咧，咁就佢冇上訴啦。咁佢個理由講得好靚嘅，跌落地都揸翻個沙嘅。佢講佢點解認罪啊？好多時都咁講嘅，不過就係佢可能佢都係真嘅，咁就佢就話佢信咗耶穌。咁啊，其實咧就話呢啲都好關鍵啦嚇，即係成日就話自己信咗神啊，咁樣就變咗個好人啊，咁呢啲就見仁見智，信唔信佢啦。咁但係咧呢度又順帶講一講咧，其實就阿朱永強咧就其實幾慘嘅。咁啊朱永強咧就好冤枉啦，佢俾人拉咗啦，咁亦都喺當其時啦，喺直眾目睽睽嗰個係揸架車去翻工嘅，佢同個死者個情傷咧已經係開始康復嘅時候，佢咧就遇到呢單嘢，咁就喺咁多人面前嚇就。咁樣就俾人捉咗，咁而佢個投訴咧就係話法庭上面咧就提都冇人提過佢，咁你亦都冇話一個即係俾佢公開嘅交代，咁亦都冇話講清楚，根本咧就完全佢從來都冇嫌疑嘅。其實朱永強咧，佢都當然係一個受害者啦，我哋都應該俾翻個公道佢嘅。佢因為呢件事咧，即係被差人佢投訴嘅暴力事件啦，同埋誤會佢啦，佢咧就患上咗個抑鬱症。亦都咧，佢稱為一個恐警症啊，即係佢見親差人咧都會好驚嘅，喺街頭見到咧街尾就好驚噶啦，就會咁咧佢咧思覺失調啊，患上咁啊要不停食藥啦，咁啊變咗咧每一份工咧，因為佢個精神集中唔到啊，都唔能夠做長嘅，一家3口同父母咧就係用積蓄度日啦，咁咧到最後咧佢都唯有將呢個官司佢自己可能都處理唔到，交俾姑丈啊。代為去處理，去即係叫做問政府攞翻一個賠償咯。咁佢爸爸都好慘啊，都喺呢件事入邊咧抑鬱得好犀利啦，咁就生 cancer 嘅，咁所以即係其實佢一家大細都受好大嘅影響。咁咧另外一個受到好大影響嘅咧就係阿許震啦，許震就係阿 Yan 嘅男朋友，咁佢哋嘅感情非常好，雖然係識咗1年幾，但係男仔咧就好有呢個意願咧同佢結婚嘅。咁佢做咗個網站嘅，咁個網站個名咧就叫做終有一天愛在天國再遇嘅，咁就喺入邊咧。就講係如果即係你我好希望見到你話 I do， 好希望見到你着件婚紗，好希望同你走埋呢一生。咁但係可能係要即係等你來生再見啊。咁都每一年咧，佢都會去拜阿 Yan 嘅。咁所以都係好情長啦。咁其實案件講到呢度咧，其實都有好多花絮係講一講啊。即係都有個花絮就係鄭麗萍嗰單案咧，當時咧。即係講話懸紅咁計啊！即係我哋當年其實最大懸紅最高金額嗰個案係捉邊個嘅？知唔知？葉繼歡同埋阿季炳強。你好熟啊！100萬嘅，你唔係一樣咁熟，你一齊同我做佢哋嘅 case 㗎嘛？100萬啊！嗰陣時係啊，即係佢哋係最多嘅。咁但係阿謝麗萍咧嗰陣時係第2大嘅。佢70萬嘅。70萬嘅，咁所以咧即係好似嗰套戲啊，周處除3害啊嘛。係啦，鬥第1、第2、第3啊，嗰3個通緝犯啊，邊個夠最高？咁呢個當時都係一個花絮。咁同埋嗰套電影啦，係嘛？電影最後 Count to 10係當然拍唔成啦，即係攝影師嚟香港諗住大展拳腳嘅，亦都唔能夠成功啦。拍到一半都唔拍啦，因為個原因就係咁巧咧，個劇本咧又係完全一模一樣咧，就係拍到所有人唔敢拍嘅。係啊，就係話喺個政府大樓入邊俾人謀殺，咁嗰個案件係。個案情啦，係同佢個劇情咧係一樣，咁所以嗰套戲又係冇拍到嘅。咁當然謝麗萍佢嗰個家族嘅珠寶王國咧，亦都因為謝麗萍嘅去世啦，咁所以亦都係沒落咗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呢個案件嘅所有嘅部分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咧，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